我好高下噶喎。我係177，你有幾高啊？哇，177啊！我1米58嘅喎。咁你唔肥講下？係啊，我覺得我唔肥噶。咁咧嗱，因為你係得1米58，加上咧你就有百幾斤係咪？135斤你仲肥過我啊？135斤嗱，我身材好標準噶啦。嗱，我唔識得計而且我本來斤數，對唔住。係130斤咁樣嘅，我有咗而家先重咗好幾斤咋。咁你本身130幾斤，你做太太之前都係個肚腩都係比較大少少有啲肉地嘅係咪？冇啊，我都冇咩肚腩噶，我好苗條噶。哦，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你冇亂咁噏啊！我知你個肚。咁就當我講錯啦，就當我講錯。通常4個星期咧就唔係好顯肚嘅，正常嚟講。咁當然唔係指大部分嘅人係咁。正常嚟講咧，4個星期就唔係好顯肚嘅。不過我知道你嘅心情，因為第一胎，所以咧就會特別緊張，特別會想呵護好個肚，係咪？又係有少少，但係係啦。咁嗱，首先我要想你咧係平復心情，因為越係緊張咧，對個胎嚟講係唔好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個胎而家喺你嘅身體入邊係同你共為一體嘅。你脾氣暴躁，佢感覺得到；你憂鬱，佢感覺得到。你等我下，我食啲葉酸先。我去食啲葉酸先。我去食啲葉酸先。唔係，食葉酸同鈣片係啱嘅，啱嘅。你個姐姐我點先啊？但係唔好過量喎嚇，葉酸最多都係去到1000個 mg 嘅啫喎。咁係咪食好多啊？人哋醫生都教到唔使食咁多喎。你講翻你嘅故事啦。咁可能佢覺得你足夠咪得咯，你有熱血有成㗎嘛。食啲啲就得咯。得啦，姐姐你放心啦。食啦，係啦。咁我就話俾你聽，所以你就放鬆嘅心情，因為我 B 而家感受到你所有嘅。你唔好咁大聲，我就會放鬆心情㗎啦。會㗎。等嚇親咗我 BB 㗎啦。OK，我教細咗得唔得啊？而家？得，要溫柔先得啊！我知㗎啦，姐姐。我點算㗎？唔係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啲粗人咧，粗聲粗氣真係對你唔住。我知㗎啦，姐姐，你繼續講埋佢啦。我真係啊，你個幾月咗你有咗 BB。我而家都唔敢睇天華啊！我而家都唔敢睇呢啲嘢啊！我怕我仔都，我怕我仔都好似，我怕我仔都好似最好嘅教育就係咩咧？聽多啲嘅古典音樂，去輕鬆自己嘅心情。係仔聽咁多古典音樂做乜嘢啫？係仔嚟喎。古典音樂係令到你個小朋友放鬆喺呢個胎入邊，你自己亦都可以放鬆，唔使咁緊張。係啊，又或者係一啲嘅，譬如一啲嘅兒童嘅兒歌英文，你想佢第時出嚟嘅英文好啲，你聽多啲兒歌，但係唔好教咁大聲。夜晚聽靜音。我而家都將天華拉黑咗啦，我而家都將天華拉黑咗啦，仲聽嗰啲。小圓，你笑乜嘢啫？小圓嘅男朋友。唔係啊，我唔制啊，唔係啊。咁 OK 啦。咁而家最緊要你嘅胎穩定啫，你嘅情緒穩定啫，係咪？我就係想問翻你啦，你 OK？你復婚？天華唔係你男朋友啊？天華唔係，我亂噏嘅咋？唔係天華，成60歲嘅，你點解識我得30幾歲？唔係啊，天華啱我啲，唔係好啱佢。天華50幾60歲噶啦，我30幾歲點有可能咧？係啊，所以同我啱啲咯。你拉黑佢得啦，你拉黑佢。我都可能你將你拉黑喎。點解啊？你天華又唔係你男朋友？佢關我咩事啊？我係個朋友，唔關我事噶。我諗佢冇咩拉緊戇居，你知唔知？又走咗落去。唉，我死啊！呢個姐姐佢好誇張嘅。都冇人上嚟講嘅，話俾你聽。嚇？都冇人敢上嚟講啊，驚嚇親佢個肚啊！唉，我都唔知佢咩心態嘅呢個姐姐。我睇倒數第一個係咪佢嚟嘅？孩子由天命。喂，唔係啩？講話梅啊，你嗰啲話梅啊，使唔使咁啊？我頂佢冇信喎！如果係咁樣嘅，佢可能食緊你賣嗰啲話梅啊，唔使啩？佢燒你食酸嘢啊嘛，咁都唔使咁誇張啩？喂，係你好啊，我冇評論下嗰個匿名啫。哦，咁你講啊。佢好似唔喺度啊，我都唔知係咪佢。我如果係咁，我真係好無言嘅喎。嗰個姐姐，喂，啊你講嚟啦，你評論啲咩啊，咪兒？
唔係，我想問下有咩需求啫？唔係你食緊㗎，如果佢食緊，我真係頂佢冇順嘅。如果佢要食話梅嘅，你講啊，你係咪講。食緊話梅啊？食話梅，我啱食完咗葉酸喎。得啦得啦，你講翻你㗎啦。如果咁樣，你上嚟做乜鬼啊？嚇親咗跌落去咯。唔係啊，你講啦，你講你話俾我知，你想連上嚟講乜嘢㗎？我咪頭先講啦，我啱下去食咗葉酸啊。我知你想點㗎？嗰個啊，啱傾緊嗰個啊，你到底想點㗎？你連上嚟。你係咪話我啊？我都話又小妍姐姐又唔記得啦咩？我知啊，你話叫佢乜嘢啊？叫佢個間屋俾你係咪？寫埋你個名。係啊，係。啊，咁係嗰間肯定啊。屋要寫埋我個名啊。然之後咧，嗰啲錢都要俾翻俾我㗎，我都要咁過㗎。啊，咁嗰啲錢都係我嘅，你話嗰30萬係咪我㗎？本來都係我㗎啦，啊啊。係唔正？啊，換咗係你，你都咪會同意啦。哦，咁啊，妹妹，所以我老公一直都係呢啲問題都傾唔近㗎嘛，所以我俾咗時間佢考慮㗎啦。哦，咁即係到而家都未復婚喎。未有，我俾咗時間佢考慮㗎。哦，咁你考慮啲乜嘢啊？我想問下你係要求佢乜嘢啊？係咪你要求佢俾間屋你寫你個名，然之後啲工資俾翻晒佢係咪？俾翻晒你？係啊，俾翻俾我啊。咁佢咧，咁佢嘅心態係點樣啊？佢就喺度考慮咯，慢慢摸摸咁樣咯。哦，咁你係啊，而家一個月喺度慢慢啫。摸摸。咁你而家一個月啫，咁佢慢慢摸摸都應該唔會摸到4個月嘅。你仲唔等啊？時間唔等人㗎啦，而家都顯肚㗎啦。佢你放鬆啲講，放鬆啲。佢話之後呢，佢後尾都同我講，佢仲叫我要俾翻15萬蚊佢喎。啊，你咁邊度有咁個道理嘅啫？咁嗱，咁你30聽萬係夫妻共同財產嘛，唔係咩？唔係，我意思就係話咧，你結咗婚係咪？你離咗婚啊嘛，佢分咗30萬俾你啊嘛，嗰間屋冇寫你個名啊嘛，咁係好公平係啊公正嘅。咁但係而家你同佢復婚啦，咁間屋如果寫你個名嘅，咁即係話有你一半份嘅，咁你肯定要還翻15萬落去啦。因為呢30萬咧，你攞咗俾你細佬去交首期啊嘛。啊，嗰時候嚟咗嗰時候，嗰30萬本來真係俾我補償嘅啫，唔使還㗎。點解佢又攞翻15萬翻去㗎？咁樣就唔啱㗎啦。唔係咁正唔佢正常細佬嗰15萬啫，我諗係。哦，我知道佢咩意思啦。佢就係話咧，佢而家就係離咗婚啊，嗰15萬、嗰30萬咧就補咗俾佢啦，當係佢噶啦。咁而家我再次嫁俾你啦，我就冇收你禮金啦。然之後咧，嗰間屋要寫我個名嘅，嗰啲錢咧我係唔會攞翻去俾佢嘅。我哋已經唔使佢個禮金㗎啦，佢點解仲要我15萬還翻俾佢喎？講唔講得通啊？我想問下你哋講唔講得通啊？呢個問題。喂，其實嗰15萬佢個意思係咪即係話攞翻你細佬佢一半嘅15萬？倒數第一米嗰個係邊個嚟㗎？我都唔要佢個禮金㗎啦，我就諗唔明啦。佢15萬仲要我俾翻俾佢。啊，你好啊，倒數第一米，係咪我啊？係你。係你好，小圓啊。係。等佢講完先啦，我哋係連喺度聽嘅啫。哦，你連喺度聽嘅，你講你嘅故事定係點樣㗎？都係今日中午我同你講嗰個嘅。哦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我即係話同啲仔女相處都唔係好用。哦，好啊，我等下等佢講完先啦。嗱，姐姐，講一講啊，我聽佢講。姐姐啊。喺度。嗱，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一直等你啊！我想問下你，你覺得咧？你覺得有冇問題啊？佢而家佢重新嫁過俾佢老公，但係咧佢老公咧一直執住嗰15萬，一直執住。你知唔知道點解佢冇一直喺度猶豫咧？你知唔知啊？因為咧你係一個扶弟魔，你完全咧係先顧你外家，再顧呢個小家嘅。我覺得佢小氣喎。佢唔係小氣，你諗下，你將佢阿爸阿媽俾你睇做試管嘅嗰啲棺材本，你轉個屈尾十，你攞咗俾你細佬，連你哋存咗咁多年嗰20幾萬，你都即刻攞咗俾你細佬。咁如果你寫個名，你細佬有難嘅，你賣埋呢間屋都死啦。佢就依家就喺度諗啦，我嗌生嗌死，我為乜嘢啫？你而家生個小朋友嘅係咪先啊？係咪我哋全家人都為咗呢個小朋友咧？嗰個係我親細佬嚟嘅喎。咁你而家呢個肚亦都係佢親生骨肉，你生咗出嚟嘅，咁你要為呢個小朋友而着想嘅喎。我細佬又唔還。咁問題係佢話唔係話唔還，但係你最基本嘅借條佢都冇寫，幾時還佢都冇講，即係話咧佢係一個冇責任嘅人。所以我叫佢俾工資俾翻我咯。我話你細佬係一個冇責任嘅人啊，唔係你嘅先生啊。我自己個細佬我冇清楚咩？你自己嘅細佬你清楚，但係你自己嘅老公你自己都清楚噶嘛，阿姐姐。我老公以後一係出去外面咧，有咗咧，揾咗其他人咧。咁如果佢真係咁容易有嘅，佢就唔使同你咁多年都冇啦。而且佢有冇咁樣嘅資本喺出邊勾三搭四啊？呢啲咧都係你嘅借口嚟嘅啫，姐姐。我覺得唔係我借口，我覺得係佢小氣喎。
佢點會小氣咧？如果你繼續咁樣扶弟魔嘅呢頭家，就算冇細佬哥，就算有細佬哥都會散嘅，因為呢個男人會絕望嘅。我其實我覺得諗到就係佢老公喺度考慮緊咩咧？佢一路喺度摸摸爭爭咁係考慮，第一嗰時候都已經間屋如果講好㗎啦加咗你嘅名之後，佢唔知道你會點樣劈走間屋嚟幫你屋企。第二，佢工資卡完全交晒俾你嘅話咧，你可能亦都係同一種嘅做法，即係等於只不過你快過佢。如果佢有兄弟姊妹，佢唔經你同意攞咗嗰30萬去幫自己嘅兄弟姊妹，可能你都係會咁樣怨佢嘅。我覺得而家假如我老公又攞翻15萬嘅話，我覺得係佢小氣啊！嗱，唔係話佢小唔小氣啊，因為一輩子咧10零20萬真係好難賺嘅，呢啲錢咧唔係大風刮嚟我覺得係嘅。小氣啦。你完全都冇諗咗。咁如果你覺得佢小氣嘅，姐姐，你聽我講，如果你覺得佢小氣嘅，咁點解你再連上嚟啊？你再話俾我知咧，其實你想同佢傾條件咧，其實你都想要翻呢頭家嘅。咁多年嚟，佢對你好唔好，你自己清楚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都唔會連上嚟。你唔想個小朋友冇咗爸爸吧？我肯定想啦，想。咁如果你想嘅話，點解唔讓一步咧？讓一步嘅，咁你如果你話我真係阿細佬攞唔翻嚟嘅，你聽我講，如果你細佬唔攞得翻嚟嘅嗰30萬咧，你就唔好寫你自己個名喺間屋，你就齋咁樣去復婚。我肯定唔同意啦。咁你唔同意嘅，你就做單親媽咪啦。我禮金我都冇收喎。我想問呢個姐姐啊，我答兩句。我話如果個老公唔要咧，咁你捨唔捨得呢個土啊？10年盼嚟一個土，係啊，你擔唔擔心啊？我想問啦。你咁矜貴，佢係唔要啊？咁你點？姐姐，我覺得我哋咁難得啊，又係情分喺度。你都知道咁難得咯，仲要傾咁多條件，你都知道咁難得，咁傾咁多條件，你話係咪？大把人都有都可以傾㗎啦。咁但係唔係個個人咧都代你個肚如親生㗎喎，因為你個肚唔係人哋個，呢個肚係佢㗎喎，姐姐你要諗清楚喎。我而家出咗去大把人要啊。你有係咪你阿媽話俾你知嘅？冇辦法啊！我而家問你係咪你阿媽話俾你知嘅？你出咗去大把人要。而家係佢啊，叫我要攞翻15萬啊！咁你而家你唔寫個名，咪唔使攞翻15萬啦，傻豬！肯定要寫個名㗎。咁如果寫你個名嘅，佢攞翻15萬都係正常啊，妹妹。本來個30萬就係俾我嘅啫，點解仲要攞翻去啊？咁佢而家可以唔攞噶嘛？你唔寫個名嘅就唔使攞噶嘛。而且我阿媽都同我講㗎啦，我而家喺外面有大把人要㗎。你阿媽同你講，你阿媽同你講係因為你阿媽想喺你身上榨取更加多，為你個細佬而謀利。係我親阿媽嚟喎。就算佢親阿媽咧，佢都會為我想問下你阿媽嗰邊啲財產會唔會分一半俾你㗎？你叫佢立個遺囑啊？我阿媽係我阿媽㗎。我就係問你啊，咁你兩姊妹㗎嘛？你阿媽公唔公平啊？你又有細佬係咪？你屋企有咁多屋，佢會唔會還翻一半俾你啊？唔係，你屋企有屋嘅，你細佬嗰間屋嘅會唔會還翻一半俾你啊？俾一半財產你啊？你媽有100蚊嘅，會唔會俾50蚊你啊？我批個，只可以撳5人搞嘅啫。所以我咪話俾你知咯。30萬係就係俾我㗎，仲要攞翻15萬俾佢，就咁就唔啱㗎。我阿媽個身體咁健康，諗咩遺囑嘅啫？咁人講嘅，咁人講人嘅。嗱，姐姐你聽唔聽我先？好，你講。你聽我嘅，我就話俾你知，因為你阿媽為生為死都係為你啊！我聽到你話我呢個仔嚟㗎，我點樣我就知道你哋呢頭家庭咧係重男輕女嘅家庭嚟嘅，特別係你阿媽嗰邊。咁我講俾你知，如果你將所有嘅東西攞晒翻去你嘅外家，你以後乜嘢都冇嘅，得到嘅係你嘅細佬㗎咋。而家你有 BB 啦，你知唔知？你係一個媽咪嚟㗎啦，以後你係咪要為咗你嘅小朋友着想啊？係。咁如果為你嘅小朋友着想嘅，係咪啊？咁你話我唔攞我細佬嗰15萬翻嚟，嗰30萬我借咗俾我細佬啦。你試下問你細佬攞唔到㗎啦。咁你而家夾硬翻去話要你老公嗰間屋要寫埋你個名，咁第日你細佬有困難咧，你幫唔幫啊？你嗌唔嗌佢啊？我細佬有困難，我肯定幫㗎啦。如果係咁樣嘅，不如咁樣啊！你自己力所能及嘅你就幫啊，留低你老公呢筆錢啊，留嚟養你嘅小朋友啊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咁你以後個小朋友點算啊？我想問下，你個土親啊，定係你個細佬親啊？都咁親喎。咁都咁親咁，但係呢個係細細個嘅喎，係你屙出嚟嘅喎，你而家要食燕窩嘅喎，你已經見咗肚嘅啦喎，1個月就。但係佢都係我親細佬嘛。佢係你親細佬，但係呢個係你親骨肉喎，嗰個咧係隔代親喎，但係呢個係你個肚屙出嚟嘅喎。如果咁樣都唔親嘅話咧，就唔好復婚啦，你揾個人嚟嫁咗佢啦。呢個姐姐我想講下，琴晚佢仲有一個條件，佢生咗呢個 BB，又要佢媽咪嚟湊咗啦，家婆仲要俾人工添，佢咁嘅條件嘅。琴晚我記得啊，係咪啊，姐姐？係啊。唔睇下咁嘅條件，人哋點應承啊？哇！呢啲條件真係一條一條。
死咯！人係啊，我記得啦。你話你家公成腳牛屎係咪？係啊，唔俾仲要人哋家婆出埋人工俾佢媽咪幫佢湊。我話聽到呢啲咁嘅條件，我真係覺得好好笑咯。你唔講我都忘記咗啊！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媽咪幫你湊，你家婆俾人工。係啊。我想問下你啊，咁如果係咁樣嘅，咁你媽咪以後俾你以後你媽咪乜嘢啊？你細佬結咗婚嘅，你媽咪唔湊，你媽咪唔係成腳牛屎嘅。唔係啊。嚇？唔係啊，我覺得我媽咪肯定，我媽咪來幫手嘅話，我肯定覺得舒服好多咯。乜事都係自己個親媽。咁我想問下你啦，咁點解要佢俾人工啫？呢個係你阿媽嚟嘅喎，係咪先？阿媽唔係為咗仔女而着想嘅咩？我阿媽覺得好乾淨嘅喎。你阿媽好乾淨，佢為自己嘅兒女係咪天經地義啊？你做佢嘅女，你夠對佢咁好，咁佢仲要收錢？我 B 係同老公姓噶嘛。你哋兩公婆俾，冇理由叫個親家俾。你哋自己俾啊！你有錢你咪俾你阿媽咯。咁你家婆係有咩義務俾你阿媽嘅咧？佢又唔過嚟湊喎，你可以俾佢湊噶嘛，佢咪唔過嚟，係你唔俾佢過嚟啫嘛。搞到咁污糟邋遢，我要佢過嚟湊咩啫？咁你可以話俾佢知乾淨啲噶嘛，或者你自己湊咯，你自己湊都得噶嘛。你34歲噶啦，大家都係第一次做媽媽，點解你唔自己湊咧？我都唔得閒噶。你唔得閒嘅，你可以辭咗份工噶嘛。我辭咗份工，我冇收入點算噶？你冇收入，你老公養你咯。個個人都係咁樣經歷噶啦。小圓你點可以咁樣講㗎？我辭翻個工嘅話，我以後靠咩嘢食啊？你老公有錢噶嘛？我老公錢唔好多嘅啫。咁佢唔係好多，你可以攞30萬俾你細佬買屋。我係我親細佬㗎嘛。咁你親細佬呢個夠係你親老公，以後陪伴你嘅係你細佬定係你老公啊？以後到老你同佢到老嘅係邊個啊？你而家住喺邊度㗎？住你細佬屋企啊，定係住你老公屋企啊？我話俾你知啊，姐姐，你喺你細佬屋企咧，越住得耐咧，住到咧，如果你老婆，假如你細佬有老婆咧，佢抨柒你走㗎，住得耐得滯。你而家1個月咋，你仲有少少錢咋？你冇錢嘅，你肯定趌柒路㗎啦，你走租屋啦。你外嫁女嚟㗎咋，你翻頭嫁㗎咋？你講話太大聲啦，嚇親我 BB 啊！得啦，我考慮一下啦。你聽唔聽？你聽唔聽？佢唔會聽㗎。你聽唔聽啊，姐姐？你講啦，我考慮一下啦。你考慮清楚啊！如果唔係，唔好復婚啊！係啊，我而家食啲葉酸補下先。你啱先咪食咗咩？食燕窩。我要食啲燕窩先，嚇親咗我 BB 啦。嚇親你！我幫你落去，姐姐。哎呀，真係好笑。好搞笑。你落去。好，大家都落去。唔好意思嚇，分享下嗰個月嫂嘅呢個情感故事啊！唔好意思嚇。我啊。